我哋就安裝銅柱啦。咁剛才阿師兄講咗，需唔需要螺絲膠咧？咁實我成個設計咧都係用銅柱嘅銅嚟做導體嘅。咁你落咗螺絲膠嘅話咧你就變咗絕緣體㗎啦。咁講起膠，咁你如果真係富貴人家咧富貴人家咧，咁你可以去德發行去 Mr. Audio 度就買嗰隻 NCF 金銀納米水咁滴少少金銀納米水喺呢兩個位度，呢兩個位度淨係呢兩個價格啦。呢啲係做 supporting 嘅啫，冇關係嘅呢兩個位度要傳電，呢兩個位即係導電好啲啦。係啦，金銀納米水 NCF 嗰支嘢冇記錯冇記錯好似900幾蚊一支嘅10 ml 嘅啫咁你滴少少唔係用晒10 ml 嘅，咁你可以用喺其他插頭裏邊嘅咁用咗佢之後咧，咁你個畫面各方面咧又再提升㗎啦咁900幾蚊買10 ml， 咁見仁見智啦。其實係好大嘅分別嘅因為洪仁興嗰部咧，佢長期買咗支擺咗屋企啦已經。咁如果你手指粗，你學唔得我咁擰到落去嘅話咧，你可以有個辦法嘅，就係先將螺絲咧上咗喺個銅柱度先嘅咁我示範一次俾大家睇先將螺絲上咗喺銅柱上面先因為有兩口銅柱咧就特別幼嘅，咁我隻手都叫幼啦，但係都唔夠佢幼就係呢兩口啦。咁我建議就上咗螺絲去細銅柱度，咁跟住咧就當一條螺絲咁樣旋佢落去旋咗落去，旋到若干瓦之後咧，咁攞個尖嘴鉗夾住個底咧，就攞翻口螺絲出嚟。咁你就容易去安裝啲銅柱啦。如果你嘅手夾佢唔到咁精密嘅話咁每一個位都收緊佢啦。咁應該咧聽到好多風聲嘅，因為我開咗風扇。即係我試過都聽到嘅，係咁證明係有風扇嘅。係啦。擰翻緊啲銅柱啦，而家。係擰翻緊銅柱因為用銅柱嚟做導體嘅啲銅柱都唔大條，好短整嗰陣時已經真係訂啲真係銅柱翻嚟啦，唔係嗰啲銀色嗰啲倒礫嗰啲。即係純銅，真係純銅。係啦，純銅嚟嘅。依個要另外自己去買㗎喎，個銅柱係咪？銅柱我唔係我你俾埋嘅，跟埋嘅，跟埋。跟埋，你個 set 嘢跟埋嘅。跟埋嘅，如果唔係真係盞搞嘅啫，我哋叫。係咯，又要配瓦又剩。因為咁樣用螺絲方法去上來咧，就最唔會歪唔會塌牙，唔會歪
嚇，但係就個工序就多咗少少，咁啊一定唔會入唔啱位。咁啊，除咗用薄片插入去撬之外咧，我就諗唔到有咩更好嘅方法。咁如果你哋有咩更好嘅方法咧，咁啊歡迎提出嘅嚇。咁呢兩口咧，細嗰兩口咧就攞嚟綁住嘅啫。因為佢 Apple Design 成日呢口有啲問題，咁啊裝好晒，咁啊安裝。安裝其實冇咩技巧噶啦，咁啊首先停一停部機先。